應該我哋而家已經得失球係贏咗佢哋㗎啦。係啊，只要贏到分就得㗎，一係攞到3分就得㗎啦。嗯。冇香檳㗎嘛？係冇香檳嘅。如果有啊，直頭要揾人哋嗰啲冇得信偷揾啲，因為嗰啲拍攝團隊都係有嘅贏唔到㗎。有香檳同埋拍攝組係會贏唔到㗎。因為魔咒嚟。太前啦，梓彤，係啊，匿埋喺佢後邊啊，匿埋喺後邊。冷靜啲，冷靜啲 ，OK 㗎啦，冷靜啲，係啦，踢好自己。蘇打車係咯，嗱，穩定出晒嚟都唔怕啦。走啊！Didi 入尾處，遠處出遠處得㗎，出遠處得啦。好嘢，卓耀！補到。好嘢啊，大賽耀！大賽高啊！大賽高，大賽就高㗎啦。係啊，大賽就入波，大賽高。係啊，大賽高。哇！犀利！佢哋幫人解圍就快咗啦。最多就單啲，唔緊要啦 ，OK 啦。其實個 keeper 咁樣着個龜背係咩意思？冇乜意義。嚇？佢着一件一樣顏色嘅龜背做咩？頭先嗰隊都係。係啊。係啊，我哋對嗰隊紅色穿住紅色。係咯，其實紅色龜背㗎嘛。即係話俾你聽，佢係龍喎，係咪咧？定點咧？我都唔知喎。都係嘅，等你知佢係龍。但新型呢一隊反而好過一隊，即係先嗰個係咯，好似高大，係啊，係高大啲嘅。咩玩法？真係唔知咩玩法。咁而家琴日你哋經常我就等上個奧運，因為平時你男仔都係港會。係啊。係咯，贏。琴日奧運贏港會嘛？係贏3-0。佢今年唔知點解玩奧運係 A 隊咯。哇！流都得，哎呀，流仲靚女卓瑤啊！好緊張啊！佢就係。俾得啊！射唔射到啊？OK。唔好浪射。我每班女仔心每班香港人咁鬼晒係嘛？係咁要數人，都唔知咩人嚟，玩下嘅啫嘛，係嘛？係咯，接埋龍門出嚟，大賽耀，哇！賺啲，好嘢，出耀，大帽啦，揸球。使乜襯啫？直頭應該之前 mark 嗰個啦，已經佢哋都斬唔到場，咁直頭打唔到波上去。
係咯。出遠處，哎呀！冷靜冷靜冷靜。唔係啊，佢撲完佢，最驚佢傷咗，攤咗喺度唔得都麻咗佢。跟住好痛，點解搞你5分鐘？好大其實冇結之後踢晒啦。係咯，其實都唔使數㗎啦，應該。最一場係佢係啊，佢哋最傷係有一場講啲1-0咯。其實對我哋嗰個，不過我哋嗰個就真係嗰隻型，佢冇諗住贏，18佢有啊。其實佢哋如果 Jasmine 嚟咗，我哋都唔知贏唔贏到 B 隊嘅。第一場咪係咯。係啊，佢遲到啊。佢臨尾即得翻頭先3分鐘先換翻佢出嚟。要回啦！係啦，要回啦！俾得，靚晒！其實人哋都好。嗰個媽咪騎大嘅好靚。嗰個齊嘅咧。嗰個咪媽媽。哇！有啊！好笑啊！呢個人，有位球迷奇嘅。呢下同國球嗰下一樣。係啊，推到甩晒佢，跟住個龍門。嗰個球真係好離奇，唔係好離譜，係咯，好離奇。佢冇外彎西嘅喎。真係純粹靠個摩擦力嚟改變方向。哇！咁想嚟㗎，再見啦，啱啊！要維啊！我俾我要維俾到都攞唔到，要地波質咯。佢啱嘅意識，但係咧，越咗車先。仲教你真係。又唔好亂嚟啊，國恩！唔好亂咁踢。自己去。吹咗。
1-6嘅喎，其實。係咯，之前你 mark 呢個啊嘛，走去邊啫？篤啊！有啊！哦。OK 㗎啦，個人夠㗎啦，個人 OK 㗎啦。會憎恨我哋呢隊。係咯。都夠瘦但係好嘢啊！好嘢啊！我大啲先得㗎。先咧，咁多球係角球咧，因為發到嗰種佢唔係頂球都係其中一個殺場。咪係咯，下下都係佢斬好似。個人頭槌頭槌頭槌 ，Granny 啊！哇！我伊巴嚟喎，大佬，誒。尾腳呢下？伊巴支持字喎，你係。嗰邊又好嘢喎！啊，踢兩個波嗰啲打得，又到我哋俾翻佢啦。轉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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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轉啦！得，可以，唔該，傾呢個。我發覺咩？我睇到過嚟㗎，啱啱過嚟。哇！對面學幾重柱嗰啲嚇！竟然俾人哋衝嘅，俾人哋衝到佢。喂，你兩個咁開心，都係成功嚟㗎呢個啦。呢個都係慣性。整翻球啊，女人。
好。